其他會點嘅堂咧，咁我哋有呢、個關於天國嘅一個嘅系列嘅。咁但係咧當中咧，其實大家如果已經開始咗呢個約書亞記、士師記同埋路德記嗰個研習咧，就大家繼續下。咁不過咧，如果大家係喺個小組啊或者個人研讀緊呢個曾經研讀過馬太福音1、2嘅咧，而家咧就係呢個有用途嘅地方啦。因為咧嚟緊呢幾個禮拜咧，我哋都係集中睇咧呢個馬太福音第13章嘅。咁啊喺中間啊，大家都知道馬太福音1到13係上啦，14之後係下啦。咁啊，所以呢個係其實好重要嘅轉折點嚟嘅。咁啊，如果大家咧嗱，我其實提就係啲組長啦，同埋其他。如果大家咧冇嗰個嘅personal study guide 個人研習版咧，你問我攞咧，我可以特別係俾呢個13章嘅其中一段咧，咁咧就會俾大家去研習。咁下一次講到應該我2個禮拜之後，下一次講到咧就係佢哋研究嗰個嘅題目就係呢個特別係講到呢個田嘅裏邊有兩班人嚇，有呢個所謂麥子同埋雜草嘅比喻。嗱，今日咧我哋首先咧就係開始第一個嘅天國嘅謎語嘅我嘅題目嘅講道。咁咧就係馬太福音第13章一開頭呢一段聖經1到23節嘅。咁開始嘅時候佢點講咧？就係話就在那天嚇，耶穌從房子裏出來，坐在海邊，有一大群人到他那裏聚集，他只好上船坐下，眾人都站在岸上。他用比喻對他們講了許多話。大家都聽過咩叫登山寶訓啦？有啲地方咧就叫呢個咧做海邊嘅寶訓嘅。咁都係其實即係話佢係或者係個水邊㗎啦，喺一個海邊咧，耶穌去同一啲嘅好多嘅人咧去講説話。馬太福音第13章咧，其實收集咗耶穌所講嘅7個嘅比喻嘅。嗱，呢啲比喻咧都比較短嘅，但係佢哋係説明咗天國嘅本質。耶穌解釋咗呢幾個比喻當中2個，亦都解釋咗咧佢點解要用比喻。如果大家咧即係簡單嘅去睇下個結構嚟講咧，呢7個嘅比喻咧係分別係撒種嘅比喻啦，第3到9節；麥子同埋稗子或者雜草嘅比喻啦，24到30節；芥菜種嘅比喻，呢個麵酵嘅比喻，藏寶同珍珠嘅比喻。咁之前我幾個月講過一次啊，撒網嘅比喻以及咧呢個家主嘅比喻。咁係7個嘅唔同嘅比喻。耶穌講完咗啲比喻之後咧，佢第一個比喻之後，佢首先同啲門徒解釋佢點解咧要用啲比喻同啲外邊眾人嘅講説話。今日咧我哋就係集中睇呢樣嘢。然後耶穌亦都解釋咗第一個比喻撒種嘅比喻，第18到23節嘅，佢解釋呢個嘅第一個比喻。接住嚟咧，佢先至講第二個同埋第二個比喻，即係話所有麥子同埋雜草嘅比喻啦。咁咧，佢講呢個第3同埋第4個比喻之後咧，就又翻去咧解釋咧第二個嘅比喻，即係個麥子同埋雜草嘅比喻。所以耶穌咧，其實你留意咧喺呢個7個比喻裏邊咧，淨係解釋咗頭嗰2個嘅啫。但係最後尾咧，啲門徒都自己明白咗其餘嗰5個嘅。耶穌最後問：你哋係咪都明白呢啲比喻啊？門徒答佢係嘅。咁即係佢唔需要講，唔需要畫公仔畫出腸咧，啲門徒後尾都明白其餘嗰7個啦。除咗第一個比喻之外咧，馬太福音記載咧，耶穌講嗰6個嘅比喻嘅時候咧，都係用天國好比乜嘢。咁咧作為開頭嘅24節、31節、33、44、47、52節咧，後邊嗰6個咧都係咁樣。所以後邊嗰6個嘅比喻咧，都係描述天國嘅本質嘅。天國幾時嚟啊？天國邊個能夠入到去啊？佢點樣去增長啊？天國點樣影響外邊嘅世界啊？以及天國嘅價值嘅。第一個撒種嘅比喻咧就有少少唔同。嗰度佢話有一個撒種嘅出去撒種，佢撒嘅時候咧，有啲落喺路旁，飛鳥嚟將佢食咗啦。有啲落喺土淺嘅石頭上邊，因為嗰啲土唔深，好快咧長出苗來。太陽出來一曬，因為冇根咧就枯乾咗啦。有啲落咗喺荊棘叢裏邊，荊棘長出嚟咧，將佢擠住咗啦。咁有啲咧又落在呢個好土裏，結出果實，有100倍，有60倍，有30倍嘅。有意的就應當聽。咁耶穌講完呢個比喻之後咧，都未等佢解釋，啲門徒就問佢啦：耶穌啊，點解你對外邊啲人講説話要用比喻咧？
耶穌就同啲門徒講，佢用比喻講嘅原因係天國嘅奧秘只係俾你哋知道嘅，唔俾佢哋知道嘅。凡有的還要給他，讓他有餘；凡沒有的，連他所有的也要奪去。我之所以用比喻對他們講，是因為他們看卻看不清，聽卻聽不見，也不明白。嗱，所謂奧秘咧，其實英文咧就最直接個翻譯呢隻字咧係 mystery 啊，咁啊，亦都有啲翻譯本係翻譯做呢個 secret 啦，秘密啦。所以你可以理解佢為一個天國嘅機密。今日我哋咧就係嘗試去集中了解呢句耶穌講呢句説話嘅意思。耶穌用比喻嘅原因嚇，我會同大家用3點去解釋嘅。第一比喻咧係一啲天國嘅謎語嚟嘅。呢啲謎語咧包含咧一個天機天國嘅機密，係天國嘅機密情報嚟嘅，只係屬於天國嘅子民咧先至能夠洞悉天機嘅。如果你係外人咧，係敵人嘅時候咧，係冇辦法領會當中嘅意思。所以第二，比喻咧係一種身份嘅測試嚟嘅，能夠辨別呢啲天國嘅機密嗰啲咧，先至係天國子民。第三，比喻咧係末世嘅徵兆嚟嘅。當越嚟越多呢啲天國嘅秘密情報喺度再傳遞嘅時候咧，咁咧大家就知道有一個徵兆啦。天國入到呢個世界嘅屬靈戰爭咧，已經咧走到最後階段啦。你知道大家好多時候咧，有啲恐怖分子，有啲所謂叫 chatter 啦，越嚟越多嘅時候，你就知道就嚟有事發生。首先第一樣嘢，比喻係天國嘅謎語喎。點解咁講咧？耶穌喺第13節裏邊，其實我哋都已經讀過啦。我之所以用比喻同佢哋講，係因為佢哋睇又睇唔清，聽又聽唔見，亦都唔明白。因為11節之前講話，天國嘅奧秘咧，天國嘅呢啲咁嘅謎語咧，只係俾你哋知道嘅。佢哋咧係唔會知道嘅。如果借用今日我哋啲科技嘅語言、科技嘅術語咧，就係話呢啲比喻其實係啲加密嘅信息嚟嘅 ，encrypted message 嚟嘅。只係咧有嗰個解密嘅鎖匙咧，呢個 decryption key 嘅人咧，先至能夠解密喎。先至能夠洞悉天機喎，冇條匙你係解唔到嗰個鎖嘅。冇嗰個解密嘅鎖匙嘅人咧，即使攞到呢啲加密咗嘅信息咧，都係冇辦法去破解，冇辦法去解讀，冇辦法去明白嘅。首先要問點解天國嘅信息要加密咧？我諗好簡單一個理由就係話，就係要嗰啲應該得到呢個信息嘅人先至可以得到咯。如果你大家喺個戰場嘅當中，一個戰爭嘅當中，咁自己人先至想將嗰啲嗰啲信息話到俾你聽，可以解密理解啊嘛。你嗰啲係啲敵方嘅、對方嘅，你就唔想知道啦。我咧其實個本科咧就係讀呢個電腦科學噶嘛，大家知道嚇。咁咧有一本咧經典嘅電腦科學嘅教科書咧，叫做 Network Security。網絡安全，佢有個副標題嘅，個副標題咧就係公共世界當中嘅私密通訊，Private Communication in a Public World。主要講嘅咧，呢本書裏邊講嘅咧，即係教嘅就係啲所謂啲 encryption 啦，加密嘅技術啦，叫做 crypto。咁其實唔係淨係 currency 嘅 crypto，其實係普通時候咧，我哋啲喺個網絡上面嘅通訊都會用嘅技術嚟嘅。個主要講嘅就係話點樣能夠喺個公開嘅渠道，譬如話互聯網上邊，我哋可以做一啲保密嘅私密嘅通訊。喺呢一個我哋呢個咁嘅網絡時代裏邊咧，我哋必須要假設咧，就係想旁邊偷聽你秘密嘅間諜咧，基本上係無處不在嘅。你以為你靜雞雞咁樣細細聲咁講，冇人留意咧，人哋就唔知咧，呢個係自己呃自己嘅。咁上個禮拜咧，咁我同 Irene 咧就去英國啦。咁我同個女咧睇我女個畢業禮啊嘛。咁佢喺皇家音樂學院呢個 Royal College of Music 啦。咁我睇畢業禮。咁咧RCM 咧即係皇家音樂學院咧，就其實喺個 Kensington 嗰度嘅。咁咧嗰度其實都有好多大學博物館嘅。倫敦嗰個科學博物館咧，呢個 Science Museum 咧就喺 Kensington 好近㗎。
咁我哋咪去睇下啦。其中一個展品咧，就係呢個好著名嘅呢個叫做 Enigma 嘅 machine 啦。咁咧呢個 Enigma 咧，其實咧呢個係德國咧係德軍1930年代咧用嚟咧做加密同埋解密嘅方法嚟嘅。佢哋啲之間有啲軍隊點樣咁特別咧係佢哋個做嘅方法咧，就係佢哋係有一啲嘅 settings 嘅，有啲設定嘅。咁每日咧，佢哋都會轉嗰個設定咧，就使到咧嗰啲信息咧可以每日係用唔同嘅所謂嗰條鎖匙咧，每日有唔同鎖匙咧係可以咧去唔同嘅加密嘅。咁咧佢好得意嘅喎，你打嗰啲原本嗰樣嘢咧，佢就會變咗做加密嘅信息；你打嗰個加密嘅信息嘅時候咧，佢又會變翻原本嘅係對稱嘅喎。咁啊，所以咧嗰個設定啊，每日嗰個設定咧就係嗰個關鍵啦。你就算攞到呢個 machine 嘅時候咧，唔係咁容易睇到，因為佢日咧，佢預先一早已經俾咗嗰個叫做 codebook 咧，嗰條鎖匙咧係嗰個對方。咁咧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有個好著名嘅英國喺劍橋 train 出嚟嘅數學家咧，叫做 Alan Turing。如果讀電腦嘅人一定聽過。而家尤其是 AI 時代，成日講話 Turing 咧，就係佢亦都唔係淨係做咗呢個解碼嘅，做咗好多呢個計算機科學嘅電機工作嘅。咁咧佢咧就喺呢個 Milton Keynes 咧，即係而家嘅白金漢郡Buckinghamshire 咧，就嗰陣時即係好著名嘅叫 Black Sheep Park 咧，就係發明咗咧呢個解密嘅機器嚇。佢發明咗呢個機器咧，就為到咧呢個嘅聯軍咧係解碼，即係可以打敗咗呢個 Enigma machine。其實咧，所以呢個係一個如果讀呢個電腦歷史嘅時候，一個好重要嘅里程碑。嗰陣時都仲未有電子呢樣嘢，但係已經咧其實係有呢個電嘅計算機嘅。所以大家知道解密呢樣嘢或者係解鎖呢樣嘢，其實係一個對呢個喺個電腦嘅呢個科學裏邊發展咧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推進嘅。如果你睇翻耶穌點解要用比喻咧？其實天國嘅比喻咧，係一啲謎語嚟嘅喎。有啲人以為咧，耶穌用啲日常嘅生活嘅比喻咧，係幫助我哋理解。咁講古仔容易明啊嘛，小朋友你教佢都係用講古仔啦。但係耶穌話佢講比喻咧，係的而且確部分程度上係使到佢講啲容易明嘅，因為佢講嗰啲係當時嘅文化好容易明白嘅嘢。例如佢講農夫啊，講田地啊，即係執起手就講啦。佢哋農業社會嚟噶嘛。今日我哋可能就有啲陌生，都唔知咩叫咩種嗰啲咩都唔知咩成，我哋唔係冇務農過就未必知噶啦。但係當時嘅人咧講呢個因為佢哋務農為主噶嘛，咁所以咧一講就明白嘅故事。但係咧你聽清楚耶穌嘅意思就係話，嗰啲故事本身嗰個橋段啊，個故事個邏輯咧，的確咧就係咧人人都聽得明嘅。咁所以唔知佢喺度其實係個做隱喻嘅，就以為佢咁講故仔啫，係咪？但係嗰啲真正明白嘅人咧，就會聽到呢個故事背後咧係有一啲隱喻，有啲含義嘅。點解要咁做咧？我諗咧就係如果你見到咧喺埲牆度見到一啲咧冇乜秩序嘅字串咁，即係譬如可能你有啲 password 咧，有陣時叫電腦俾一啲 default 嘅，即係原本嗰啲 password 嚟，咁冇乜意思咁嘛。咁係人都知嗰個係啲秘密嚟㗎啦，係咪啲加密信息嚟㗎？咁所以但係如果咧你將一啲秘密嘅嘢咧用嗰個謎語講出嚟，而且係啲日常生活嘅古仔嘅時候咧，咁如果嗰啲真係有明白佢本身係有另外一個意思嗰啲人佢有一個甚至佢有一個唔同嘅理解嘅時候，佢有啲屬靈嘅經驗啦，佢有個屬靈嘅觸覺嘅時候咧，佢聽到呢個故事就唔會淨係睇到個故事嘅表面，明白故事背後咧係有一啲屬靈嘅隱喻嘅只係但係嗰啲如果唔係明白呢個背後有個天國嘅屬靈意義，佢聽到你古仔嘅時候咧，就好似咧個謎語裏邊咧，就淨係聽到個謎面，就未必係明白呢個有個謎底喎。咁如果你大家諗下咧，我今朝我先至諗下呢樣嘢點樣大家解釋咧？
咩叫謎面謎底？有啲人唔係猜謎語，唔知咩叫謎面謎底。嗱，不如做個實驗睇下大家知唔知？嗱，如果我話俾你聽，嗱，估一隻字嚇，中文字，中文字嚟嘅，好多幼稚園都識嘅。咁啊係3加3等於幾多？大家會識唔識答啊？估一隻字，3加3係咩字啊？病字咯。嗱，咁啊就係咁啦。但如果我淨係話個謎面俾你聽，3加3係等於幾多？你就未必一定估個填字喎。但係我仲話俾你聽就話，其實咧而家呢個估咧係一隻中文字。咁你就有條鎖匙咧，你識得去解嗰個謎面，就揾到個謎底啦。咁啊，所以呢個咧就係其實嗰個耶穌嗰個用意啦。雖然有啲人扭個謎面，但係唔話俾你聽嗰一條鎖匙嘅時候咧，你就揾唔到嗰個謎底啦。天國嘅子民咧，經歷過神嘅真實，有獨特嘅屬靈嘅經驗同埋觸覺，佢哋就好似咧係有一條解密嘅鎖匙一樣咧，能夠透過地上邊我哋日常生活嘅事情咧，能夠明白背後天上嘅事情。所以耶穌講呢個天國嘅比喻咧，可以話係一堆咧謎語嘅謎面嚟嘅。屬天國嘅人咧，因為知道要猜嘅係咩咧，就能夠理解到呢個謎底啦。因為呢個緣故咧，比喻咧其實可以作為一個身份嘅測試嚟嘅，辨別邊個係真正嘅信徒、真正嘅門徒啊。咩叫測試咧？嗱，幾年前大家做 Covid 嘅時候就知咩係 Covid 啦。你試下，咁你就知道係咪中招咁啦。呢個咪就係叫測試啦。試下一個人能唔能夠識得去解讀呢啲天國嘅呢啲咁嘅謎語咧，就能夠驗證到呢個人係咪真係天國嘅門徒啦。嗱，如果你又講下三句不離本行，講翻我啲電腦嘢啦嚇。嗱，如果你睇現代嗰啲網路嘅保安系統咧，喺兩邊咧能夠互相信任、交換呢個機密信息之前咧，一方面咧通常要向另一方面咧發出一個挑戰題嘅呢個 challenge 嘅。咁對方咧會問你一啲只係你先知道嘅秘密嘅。咁你如果能夠回答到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咪證明到你個身份咯。其實挑戰題呢樣嘢咧，未有呢個現代嘅網絡保安系統已經有㗎啦。如果你譬如話有陣時啲問你政府嗰啲問你你個母親個原本嘅姓氏啊，問你嗰個social security number， 咁咪就係一啲挑戰題咯，愛嚟認證你就係你啊嘛，係嘛？但係呢個問題就係話咧，如果呢啲對稱嘅叫做對稱嘅挑戰題咧，對方要知道你嘅獨家機密先至能夠驗證你啊嘛。問題係如果對方都知道你嘅獨家機密，咁你嗰啲機密就唔係好獨家啦，係咪啊？所以現代嘅網絡保安系統咧，係有一個唔對稱嘅挑戰題喎。唔對稱嘅挑戰題即係 asymmetric 嘅意思就係話咧，就係對方好似淨係有一把鎖嘅啫，只係你咧先至有個鎖匙嘅。你能唔能夠解開對方俾你嗰把鎖咧，嚟證明你嘅身份？咁所以咧，你同一把鎖嘅喎，但係俾唔同人咧，就好似咧灰姑娘試下隻腳咧，睇下 fit 唔 fit 到落嗰個玻璃鞋咧，佢就知道佢先係真命天子或者真命公主啦。撒種嘅比喻咧，如果諗下咧，呢個嘅種子咧，天國嘅道咧，其實亦都可以理解為一種挑戰題嚟嘅。係一個未打開嘅鎖嚟嘅，而呢個種子落喺4個唔同嘅地方，唔同嘅人對同一個福音有唔同嘅反應咧，就好似有4把唔同嘅鎖嘗試開4把唔同嘅匙去開同一把鎖，只係一個咧係開得到，能夠去回應到呢個挑戰題嘅。所以耶穌咁解，佢話：你們要聽這撒種的比喻，凡聽見天國的道而不明白的，那惡者就來把撒在他心裏的奪去了。這就是撒在路旁的了。撒在石頭上的，就是人聽了道，立刻歡喜領受，只因心裏沒有根，不過是暫時的。一旦為道遭受患難和迫害，立刻就跌倒。撒在荊棘裏的，就是人聽了道，後來有世上的憂慮、錢財的迷惑，把道擠住了，結不出果實。撒在好土裏的，就是人聽了道，明白了，後來結了果實，有100倍的，有60倍的，
有30倍的。耶穌嘅意思係咩咧？嗱，首先我哋要了解下咩係信仰啊！如果大家冇諗過呢個問題，其實信仰咧係有唔同嘅部分嘅。可以話係有一個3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你要信一樣嘢，首先係知道嗰樣嘢啦，你唔知就冇可能信啦，係咪？咁所以嗰個第一個係知道 ，no 嚇。第二個嘅係明白，你要真係明白嗰個講嗰啲咩嘢啊嘛。呢個就係頭嗰個咁困難啦，就係你聽咗，你攞咗個種子，但係你開唔到喎。點解？因為未明啊嘛，解唔到啊嘛。咁所以呢個明白咧，就係呢個撒種嘅比喻嘅關鍵啦。第三個咧就係贊同啦，咁贊同就即係話呢樣嘢唔單止你係可以解到，而係你攞把開咗個鎖係我係有用嘅。個用途係咩咧？咁我哋再講呢個比喻當中好大家留意啦，其實冇提到咧一樣嘢咧，就係嗰啲從來冇聽過呢個天國嘅道嘅人嚇。咁一開始就講撒種啦，咁有啲人冇收到種咁點咧？呢個比喻冇講嘅但係咧呢個咧係值得我哋都係要留心嘅，因為呢個世界咧大部分咧其實係冇聽過基督教嘅福音，冇聽過嘅天國嘅道 ，they just don't know 大部分呢個世界上面嘅咧福音一次都冇聽過，種子咧從來咧都係冇得到嘅。呢個唔係今日我哋個比喻嘅焦點，但係咧亦然係我哋需要關心嘅事情。第一種反應咧係完全唔明白冇辦法去領受佢可能咧條時咧完全冇嘅，所以咧雖然聽到福音嘅信息，好快咧就冇辦法裝載啦，冇辦法解開呢個謎啦。一聽完就唔得，我聽唔入耳，好快就忘記咗，就好似冇聽過一樣。所以耶穌就話呢啲咧就係俾啲惡者，即係魔鬼咧攞走咗呢個道嘅種子啦。第二種嘅反應，就係好歡喜咁接受喎，好高興喎，但係冇根。佢哋見到可能佢嚟到教會啦，見到啲基督徒好似好開心咁，生活好似好快樂喎。咁佢哋以為可能接受咗福音，叫自己做基督徒，信耶穌之後咧，就會揾到生命嘅真正意義啦，揾到啲人生嘅秘訣啦，喺今生今世裏邊咧，能夠更加歡喜快樂、富裕啦、順利啦、趨吉避凶啊咁樣。用第二個宗教嘅角度嚟了解基督教。但係佢哋始終可能未明白，人生最大嘅問題唔係苦難，而係罪惡。所以佢哋從來都冇明白到，其實最大嘅問題係自己係個罪人，從來都唔明白咧。我哋最大嘅問題唔係今生今世，而係有冇永生，有冇來生。所以佢哋從來都未明白自己正向呢個永遠嘅沉淪去走步，一步一步嘅走。因此亦都從來冇將自己嘅生命咧係交託俾主耶穌基督。所以一有啲唔如意嘅事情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啦，就覺得呢個信嚟有乜用啊？咁就走咗啦。第一類嘅人咧，可能從來都唔會嚟教會㗎，你要出去揾佢。但係第二類嘅人咧，反而可能會嚟教會嘅，因為佢講你啲基督徒幾開心喎。但係佢一旦知道做基督徒其實係要付代價嘅，要所謂背十字架嘅時候咧，佢個信仰咧就好似枯萎咗一樣啦，就唔再嚟教會啦。第三類嘅反應同第二類嘅有啲一樣就係聽咗福音嘅時候冇立即嘅拒絕，甚至佢可能一路教會長大咁先算啦。亦都繼續去諗呢樣嘢，但係佢始終唔能夠完全去明白，完全去接受。阻礙佢哋嘅唔係外在嘅環境或者人生嘅一啲際遇、人生嘅困難。比喻過當中呢個田地其實講嘅係咩啊？係心田啊嘛，我哋叫做心田嘅意思就係呢啲荊棘、呢啲蒺藜咧，其實唔係外邊嘅，係佢自己心裏邊生出嚟嘅，就係人嘅罪性生出嚟各樣嘅貪婪、各樣嘅私慾。佢哋可能其實人生咧由細至大咧都係一帆風順嘅，冇乜遇過困難。但係因為佢心裏邊呢啲嘅貪婪、呢啲嘅私慾蒙蔽咗佢哋嘅理智，蒙蔽咗佢嘅眼睛，叫佢哋睇唔到其實呢個係一個短暫嘅人生嚟嘅。罪嘅問題佢始終冇解決到所以就算由細至大喺教會度大咧，都唔能夠接受到呢樣嘢，就係因為冇辦法去勝過咗喺個心裏邊自己生出嚟各樣嘅貪婪嘅私慾。最後第四種嘅反應就係明白福音嘅真正意義，透過跟隨耶穌，罪惡
得到赦免，死亡得到超越。所以佢哋願意咯，佢哋願意贊同去背起呢個十字架，因為相對於呢個最終嘅永遠嘅結果，就算今生今世我哋短暫嘅捱少少嘅苦，其實都睇嚟唔係咁重要啦。嗱，我哋點知道第四類反應嘅人係真係明白呢？因為其實佢哋唔單止明白喎，佢能夠明白嘅時候就可以向人解釋，可以使其他人亦都明白喎。所以佢哋唔係淨係收到種子嘅喎，佢哋自己咧就都生啲種子出嚟去派出去嘅喎，所以佢哋可以結出30倍、60倍、100倍嘅各樣嘅種子。就好似話，其實我哋諗下唔知大家仲有幾多年啦嚇，但係如果你諗下，如果你係今日開始你可唔可以到你由到返天家之前向30個人、60個人、100個人去傳個福音咧？咁其實我諗我哋個個人都做得到㗎嚇，大家明唔明白？唔係話佢一定信。但係你30倍、60倍、100倍係講啲種子啊嘛，你可唔可以做咁多種子出嚟？我哋個個都做得到。比起即係話，就係願意明白咗嗰啲嘢，願意向其他人解釋，呢個咪就係30倍、60倍、100倍咯。但係點解同一個嘅福音會有4種唔同嘅反應咧？就係因為我好似前面咁講啦，呢個福音本身咧，其實係個挑戰題嚟嘅，回應的而且確係因人而異嘅，就好似有把鎖。能唔能夠解開呢把鎖咧？就睇下你手上嗰條係4條鎖匙嘅邊條鎖匙啦。所以嗱，大家要明白呢一個道理嘅時候咧，就知道咧，而家調翻轉各位基督徒，如果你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如果對方聽唔明嘅時候，唔明白嘅時候，唔係一定你講得唔好嘅喎。福音嘅信息咧係唔會改變嘅。如果對方聽唔到，唔係一定係你講唔好，係因為佢可能未預備好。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受死嘅故事係唔會改變噶嘛，所以係同一個嘅果，係同一個嘅種子，但係種子落喺唔同嘅地方咧，就會有唔同嘅反應啦。事實上，同一個人咧，喺生命嘅唔同嘅階段咧，都可能有呢4種唔同反應嘅喎。可能好長嘅時間咧，佢都係第一類反應嘅，後來慢慢咧有第2類，最後來咧第3類。最後咧，先至有第4類嘅反應嘅。一個人咧，可能一世唔明白個福音，聽嚟聽去都冇異性去聽嘅。你3日之前同佢講完個福音嘅時候咧，佢仲係第1、第2、第3類嘅反應嘅。但係唔知點解你今日同佢講嘅時候咧，佢就第二度同佢講：我明白咗咯喎。唔係你今日講嗰啲嘢唔同，唔係你今日講得特別好，而係聖靈咁啱喺過去2、3日同佢心裏邊同工。俾咗嗰條解密鎖匙佢啊嘛，咁所以你今日俾個挑戰題，佢咪識得去解讀咯。我諗大家都可能聽過呢個嘅經歷㗎，係咪啊？好多人咧話佢信主之前咧讀聖經咧就覺得好無聊好難睇，但係唔知點解幾時開始咧唔單止覺得聖經好有意義喎，連返教會咧做基督徒嘅生活咧都變成好有意義，就係因為佢突然之間喺聖靈當中攞到呢條鎖匙咯。就好似頭先我哋唱過一首奇異恩典嗱，如果大家有個原曲嘅時候咧，有幾句説話咧係奇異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經得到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啊嘛。以前嘅世界咧睇落去係模糊不清嘅，但係突然之間而家咧好似咧配咗對眼鏡，或者係可能呢個白內障剝咗咁嘅時候咧，一切都變成咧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嗱，有啲人覺得咧，我哋咧要追上時代不斷咧為呢個福音嘅故事咧去做改編重寫，貼近呢個聽眾嘅文化。嗱，我唔反對文化翻譯嘅但係咧我哋唔好忘記，福音係一個不變嘅挑戰題嚟嘅。天國機密係一個謎語嚟嘅。全福音本身嚟講就係挑戰人去解讀呢樣嘢，你就係俾個謎面佢。你可以將個謎面咧係翻譯到唔同嘅語言，等佢同容易聽到嘅。如果佢唔識聽英文嘅，你俾個中文嘅謎面佢或者調轉咧冇乜用噶嘛，係嘛？但係始終係同一個謎語嚟嘅，只係有聖靈揀選嘅人喺心裏邊聖靈動工，先至會將你個屬靈嘅解密鎖匙俾到佢，佢能夠解開呢個謎語。感覺我哋就知道佢天國嘅有呢個身份啦。第3個部分，比喻咧。唔單止係一個個人嘅測試嚟嘅，亦都係一個時代嘅測試嚟嘅。末世嘅徵兆嚟嘅。
嗱，如果唔係打緊仗，人都可以信嘅時候，就唔使有咩機密啦。但係因為我哋仲係一個天國嘅萬世戰爭當中啊嘛，天國之所以有機密情報，就係因為有啲唔屬於天國嘅敵人啊，有賊嚟會做各樣嘅破壞啊嘛。所以個戰爭當中，自然我哋就會預期咧，有啲嘅通訊係會保密嘅。咁啊，耶穌所以用比喻嚟傳講呢個天國嘅奧秘，呢個天國嘅機密，係要讓嗰啲有天國國籍嘅人咧，先至能夠洞悉天機。外人咧係知其言而不知其所以然嘅。亦都呢個係耶穌講到明，係為咗應驗咗以賽亞嘅預言，在他們身上正應驗了以賽亞的預言。你們聽了又聽，卻不明白；看了又看，卻不看清。因為這百姓的心麻木，耳朵發沉，眼睛閉着，免得眼睛看見，耳朵聽見，心裏明白，回轉過來，我會醫治他們。但你們的眼睛是有福的，因為看得見；你們的耳朵也是有福的，因為聽得見。以賽亞一早已經預言啦，末世嘅時候咧，彌賽亞會嚟到帶入呢個神嘅國度啊，人咧係能夠明明聽到天國嘅奧秘呢啲謎面嘅，但係仍然冇辦法去猜透個意思，係冇辦法理解嘅。耶穌就係話俾啲門徒咧，你睇到嘅嚇，你哋一聽就明，佢哋聽嚟聽去聽唔明，就係應驗咗呢個以賽亞嘅預言。所以當福音廣傳嘅時候，我哋會見到好多人聽到福音，但係講極都好似牛皮燈籠，點嚟點去都點唔明嘅，就係因為我哋喺呢個末世，呢個就係一個末世嘅徵兆，亦都係提醒我哋講呢個世界其實呢個末日近啦，審判已經嚟到啦。所以嗱，讓我好簡單嘅重複今日我講呢個3個重點嚇。耶穌講比喻嘅原因係，比喻係天國嘅謎語嚟嘅，比喻係可以作為一種身份嘅測試，辨別出真正嘅門徒嚟嘅。比喻咧，亦都係一個末世嘅徵兆。知道呢個嘅道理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應用呢一樣嘢咧？當我哋將呢個撒種嘅比喻應用喺教會嘅事工，我哋個人傳福音嘅事工上面咧，有幾個嘅原則咧，我覺得係值得去記住嘅。第一，必須有人去撒種嚇；第二，落咗好土嗰啲咧，先係算數嘅；第三，測試嘅標準咧係明白嚇。第一，必須有人撒種，必須有人撒種㗎嗱。呢個唔係呢個比喻嘅重點啦，但係我前面已經講過啦。呢個係好現實嘅問題咯。因為咧好多人真係完全冇聽過呢個福音信息㗎，個種佢從來冇收過，咁佢點明咧？點信咧？係咪啊？唔知道咧，係咪有啲基督徒咧，即係認為咧天機不可泄漏咧，太想保護呢個天國嘅機密咧，所以佢從來咧都唔向咧任何人咧去分享呢個福音嘅。有啲教會咧，基本上係 best kept secret in town 啊，城裏邊最不為人知嘅秘密嚟嘅嚇。但係如果我哋唔撒種嘅時候，點會有收成咧？係你嗰啲敵人外人就收唔到秘密，但係自己人都收唔到咧，係嘛？當然唔會有30倍收成咯，2倍都冇咯。但係聖經唔係要我哋咁樣保護天國嘅機密嘅。你如果諗下，呢個係保密，已經係加咗密嘅信息啦。所以福音你可以公開講嘅，你唔需要將佢收埋喺個櫃桶底嚟保護佢嘅。因為福音本身嚟講就係一種謎語嚟㗎，係已經加密嘅信息㗎。你可以俾所有人知道咧，佢仍然係個機密嚟嘅。因為只係蒙揀選嘅人咧，先至會明白嘅。如果你將呢個福音去啲唔得救嘅人講嘅時候，唔係向敵方咧去泄漏天機你可以當住佢面咧講呢個福音。如果佢唔係被揀選得救，你講100萬次咧，佢都唔會明嘅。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咧，你講福音嘅時候向啲敵方咧泄露軍情咁，係嘛？咁所以呢個唔需要我哋做呢個不為人知嘅最高秘密嘅。順帶一提，反而值得係我哋知道最錯嘅事情係咩？就係以為咧你靜靜雞暗暗地裏邊咧匿埋，唔好俾人知咧，就人哋聽唔到。就算你唔明白咧，呢個網絡時代咧係隔牆有雨，處處咧都有祖國製造嘅 CCTV 咧，你都要相信咧，
呢個世界有魔鬼噶嘛。你講嘅每一句説話，你以為係敵人嗰啲，你聽唔到，魔鬼係聽得到嘅，清清楚楚，會遲早告你一狀嘅。所以用謎語嚟講真話咧，好過偷偷摸摸講壞話。第二嗱，只係有呈現呢個第四種嘅福音反應嘅，先至係算係真正明白福音嘅，先至係有真正福音嘅果子嘅。一個常見嘅錯誤咧，我覺得一個誤解就係以為有第二類反應或者第三類嘅反應嘅咧，有第二類、第三類個叫陽性反應啦嚇，就係我哋算數啦。但係其實人就算係聽過呢個福音冇拒絕，甚至定期嚟教會啲聚會咧，唔係代表佢真正已經明白認識神嘅話語嘅。正係呢個咧，我覺得係今日好多嗰啲大型教會我哋嘅一個偏差嚟嘅。我哋要將教會嘅聚會出席人數咧，就作為我哋教會成長嘅成功嘅指標。好多人咧一嚟教會嘅，其實喺啲美國嘅大教會裏邊但係佢嚟到教會好多年咧，從來都冇真正去聽過明白過福音。佢只係因為咧教會好似個中心咁啦，提供啲免費服務啦、社交活動啦，俾啲正能量嘅信息嚟睇啦，有啲名人嚟講下嘢啦，佢嚟趁熱鬧啦。但係佢哋未必真正係明白同埋認同呢個福音嘅。我哋亦都可以知道趁熱鬧嚟教會嘅信徒咧，好多話信徒其實唔係真係已經係得救天國嘅子民。從佢哋嘅生活就可以睇得到啦。好多人基本上係從來冇理解過呢個福音，冇知道需要認罪悔改，需要信靠耶穌先至可以得到呢個永生嘅盼望嘅。好多人嚟到教會好多年，甚至連最基本嘅聖經嘅知識都冇嘅。你問佢聖經裏邊最基本嘅教導咧，都答唔出嚟。所以我哋要搞清楚就係第四種反應嘅人咧，佢哋先至係我哋要做一個量度嘅指標嘅。佢哋因為佢有對呢個天國嘅真正嘅理解咧，俾到佢哋可以人生當中有一個長遠嘅眼光，唔係好似第二類嘅面對一啲試煉同埋困難就會放棄啦，唔係好似第三類嘅會俾自己嘅罪嘅誘惑同埋憂慮去纏住嘅。最重要嘅係第四類反應嘅人，佢哋唔單止自己明白，佢亦都能夠去將呢個信仰解釋俾其他人聽，甚至係30個、60個、100個做一個榮神益人嘅聖徒啊嘛。所以呢個就係話俾我哋聽到，明白咧係好重要。我哋唔好淨係話人嚟到教會就算數，你要明白你喺教會度講嗰啲嘢你要解釋俾你身邊嘅人聽。佢嚟到教會就解釋俾佢聽，福音係咩回事嚟噶？耶穌喺第9節嗰度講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意思係咩啊？就係神俾對耳，我哋唔係淨係聽到啲聲音嘅，而係要理解嗰個信息嘅。我哋點樣知道人係咪真正去明白理解咧？呢個就係嗰個測驗嘅最重要一部分啦。佢係咪真係贊成認同？人係咪將呢個真正嘅理解識得去變成咗個解釋，去傳俾其他人？咁所以有陣時候有啲人問：喂，信仰點解要講理由啊？有啲人以為信仰同埋理由咧、理性咧係對立嘅。但係其實佢哋唔明白點解我哋喺方派嘅基督徒咁強調要講個人見證，要將你相信嘅理由講出嚟，就係我哋要搞清楚，你浸你之前，你真係明白你信嗰啲咩嘢啊嘛？彼得前書裏邊提醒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唔係淨係話做傳道人嘅，每一個基督徒，有人問你們心中盼望的理由，要隨時準備答覆。呢個就係點解信仰要講理由咯，係嘛？有聖經根據嘅，我哋要為我哋嘅信仰咧係提供理由嘅。人哋問你點解你信，你要答得出㗎嘛，係嘛？呢個係每一位基督徒都會有機會做嘅，有責任做嘅嘢，亦都係我哋嘅特權嚟嘅，能夠為到自己嘅信仰提供理由，去提供辯護。如果你真正係明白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就能夠解釋一樣嘢。甚至你會可以講話，你會認同呢樣嘢，去做呢樣嘢。
如果你唔明嘅時候咧，你就冇辦法去贊同你去做呢樣嘢。但係當你見到你贊同呢樣嘢嘅時候，調翻轉你就明知道佢真係明白。所以願意大家都係我哋繼續研究呢個馬太福音13章嘅時候咧，拿準一樣嘢，我哋真係要明白聖經嘅話語，而且唔好淨係停喺度，而係真係應用出嚟，解釋俾其他人聽。讓我哋低頭祈禱。賜俾我天父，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機會去嚟到嘅你嘅面前。當中有啲可能係新來嘅來賓，今日講嘅係新鮮嘅話題，但我哋願意神你都係打開呢道門，俾佢哋知道，我哋嚟到教會其實唔係淨係睇世界盃嘅，我哋真係願意喺個聖經裏邊，喺個天國嘅呢啲機密原本唔係人知道嘅嘢咧，都係有份，使到我哋喺我哋嘅今生今世當中，罪惡已經係得到赦免，得到塗抹，來生係有盼望，可以手潔心清嚟到你嘅面前，甚至喺我哋人生當中真係可以發揮我哋嘅用途，將呢個種再傳俾30個人、60個人、100個人。我哋求神你帶領我哋當中每一位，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